夏天咧眨下眼就到啦。呢個時候咧，突然間發覺車裏邊最緊要嘅系統咧就係個冷氣系統。我哋今集同大家傾一傾咧，大家都好關心嘅關於冷氣嘅問題。我哋會用啲最簡單、最直接一問一答嘅方式咧，首先解決咗大家問題先。然之後咧，我哋再會有啲詳細啲嘅 DIY 啊，或者啲維修保養嘅一啲知識，再同大家分享嘅。好多人都咁講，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咧喺停車之前咧係吹乾咗嗰個凍蓋先。呢個出發點係好嘅，但係實際上你要吹得乾個凍蓋咧，可能都講緊3分鐘、5分鐘。但係當你吹乾凍蓋之後咧，個人都已經濕晒身嘅啦。所以咧，個意願係好嘅，但係實際上咧，我覺得喺個操作上高係唔現實嘅。以前啲人咧就都係建議咁嘅，因為如果你着住冷氣撻車咧，嗰個負荷咧可能會令到你嘅電池咧係應付唔到嘅。咁但係今時今日咧，大多數嘅電腦都係用計電器嘅，呢個情況咧已經係少咗好多。但係我哋畢竟我哋唔知道每一架車嘅電路係點樣嘅，所以熄匙之前熄咗個冷氣，着咗車之後先開翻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習慣。我建議大家咧都仲係繼續堅持。以前真係有咁樣嘅講法嘅，因為咧幾十年前咧，無論嗰個 cylinder wall 嘅粗糙度啊，嗰啲計油嘅質量咧，都係冇而家咁好嘅。所以你撻着咗個車咧，你唔想俾一個太大嘅負荷俾佢，咁咧就 warm up 咗個車之後咧，先至將個冷氣咧開大啲，甚至乎係 warm up 咗個車之後先至開冷氣。呢個係以前嘅做法，但係今時今日咧係已經冇咁需要啦。熄咗個冷氣咧，的確係令到個車開快啲。如果你係目的係想將個車開快啲咧，熄咗冷氣有幫助。但係如果你擔心着住個冷氣開快車會唔會整壞個冷氣咧，咁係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個冷氣嘅高壓管道咧係有個壓力感應掣。如果你踩油踩得大，壓力高咧，個冷氣泵就會自動熄咗噶啦。嗱，首先咧講雪種先，雪種咧係喺一個密封嘅管道裏邊工作，佢係唔會變壞嘅。5年10年都唔需要擔心會變壞嘅。所以如果你個冷氣係冇壞，一路都係凍嘅，你唔好走去換個雪種，因為換雪種咧，你換嘅份量啊，或者換完之後加嗰個雪種油，你唔知加得啱唔啱咧，好多時咧唔整唔壞，整完之後仲壞添。嗱，至於你話洗冷氣咧，如果你係冇做入侵性嘅拆開嗰個蒸發器出嚟洗咧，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拆個蒸發器出嚟洗咧，咁我就建議，除非你個冷氣咧已經係壞咗啊，或者係發毛啊、臭啊，咁先至需要咁樣做。否則嘅話咧，係唔值得去拆個蒸發器出嚟洗嘅。冷氣出白煙咧，個原因就係凍得滯，咁令到個空氣咧個溫度低過露點，咁咧就會有白煙出現㗎啦。咁如果你係春天秋天啊，一早一晚你開個冷氣會有少少白煙噴出嚟咧，一陣間冇事咧，咁呢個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係喺好熱嘅夏天啊，烈日當空，你個冷氣一路噴住白煙咧，咁咧就係嗰個凍蓋係凍得滯，係有啲問題㗎啦。如果你個車窗係有霞氣咧，首先我哋要搞清楚啲霞氣喺出邊定入邊先啊。如果啲霞氣係喺外邊嘅，就代表咧你出邊個環境咧濕度高啦，咁你個車個冷氣亦都開得凍啦，咁於是乎咧嗰啲水咧就停咗喺你嘅玻璃嘅外邊啊。咁如果係前擋，你咪開水抹咗佢咯。咁如果係兩側嘅話咧，遮住你個倒後鏡咧。咁咧，你有兩個做法啦。第一就係你將個溫度校翻暖啲啦。第二就係你搞風口，唔好吹到個玻璃啊，咁就可以避免呢個霞氣。如果你個霞氣係喺入邊，喺你個車窗入邊，即係話你揾隻手抹下個玻璃咧，你都抹到手指印出嚟咧。咁嘅情況咧，就即係話你係冇開到冷氣啊。如果你有開到冷氣，都係有霞氣嘅話咧，就即係話你個製冷咧係冇功效啦。其實咧個車廂咧係一個密閉嘅空間，空間亦都唔係好大，我哋應該係有新鮮空氣入嚟咧先至啱。咁但係咧
譬如我哋亞洲地區啦，天氣好熱啊，或者外邊好大塵，大家都唔想將個外循環打開。咁咧就如果你開嗰程車係短咧，問題都唔大嘅。但係如果你開，我覺得係譬如你半個鐘頭以上，你無論出邊幾熱都好啦，你都應該打開個外循環去更換一啲新鮮空氣，咁先係安全嘅。一般嘅車咧，嗰個冷氣功率咧，大約係4匹馬力度啦。咁你可能會話：咦，我車百幾200匹喎，咁4匹都係佔好少啫嚇。但係咧，其實唔係咁樣計嘅。我哋平時行車咧，係只係用緊幾十匹馬力嘅啫。咁你幾十匹裏邊，如果你額外應付多4匹咧，其實都幾緊要嘅。咁所以我哋如果開住冷氣行車咧，你嗰個耗油量差唔多成10%咧，都係正常嘅。我哋家庭裏邊嗰個冷氣咧，我哋應付咧熱源係好少嘅啫，因為你四邊都係牆嚟噶嘛，你個玻璃有限大啫。咁你裏邊係咁抽咗啲熱之後咧，外邊嘅熱入嚟入得少。但係一個車唔同啦，一個車周身都玻璃啦，咁佢四面亦都係鐵皮嚟嘅啫。所以咧喺外邊嘅熱咧，其實係不斷源源咁樣咧係滲入你嘅車裏邊嘅。所以點解一個咁細嘅車咧，我哋需要一個咁大嘅冷氣機就咁解。如果我哋喺亞洲地方咧，即係你個所謂冬天咧，都係講緊係0度上下啦。我哋本身個引擎排出嚟嘅餘熱咧，係可以咧提供足夠暖氣俾我哋嘅車，所以係冇額外嘅能量消耗。除非去到啲好凍啊，即係北歐啊，零下幾十度嗰啲啦，咁嗰啲咧個熱係唔夠嘅，你會draw到嗰個車嗰個溫度低咗，個車反而要額外要轉快啲，產生多啲餘熱，甚至乎有另外一個發熱器要燒油去供暖俾個車廂。喺嗰種情況之下咧，暖氣係會用多咗油嘅。但喺亞洲地方咧係應該唔會啦。電動車發展嘅初期咧，因為冇咁多專用零件，所以咧佢好多時咧就係用一個傳統嘅冷氣系統。唯一唔同咧就係嗰個泵咧係由引擎帶動變成咗個摩打。咁而個冷氣系統裏邊咧，我哋知道裏邊有一個發熱管噶嘛，個發熱管咧佢就用一個電阻嘅發熱管咯。所以呢一種設計咧係好嘥電嘅。咁但係後來咧新嘅設計咧就係佢本身個冷氣系統裏邊嗰個熱泵出嚟嘅餘熱咧，佢要咗嚟做製暖。咁呢種系統咧就慳電好多啦。暖凳就有咗好耐啦，咁佢就喺個椅墊裏邊咧就加咗啲發熱嘅物質喺度啦。咁冷凳點做法咧？早期嘅冷凳咧，其實就係張凳我哋有好多窿仔喺度嘅，咁然之後咁樣風扇吹，咁利用翻你本身嘅車廂裏邊嘅冷氣系統嘅冷風咧，係去吹到你嗰啲，直接吹到你嘅皮膚嗰度啦嚇。咁呢個係早期嘅。後來嘅做法咧就係直情喺凳底裏邊咧就加咗一個小型嘅 heat pump 啦，但係就呢個 heat pump 咧佢係用半導體做嘅，即係話咧佢有一個電路，個電路通電之後咧，佢一邊係凍一邊係熱嘅，咁所以咧你想要熱嘅話，佢咪將啲風吹去熱嗰邊俾你咯。如果凍嘅話，佢反轉個電路咧，佢就可以吹啲凍風俾你。咁咧冷熱燈咧就好有趣喎嚇，好多實驗嘅數據咧出嚟顯示咧，都係咧原來有咗冷熱燈之後咧，架車係會慳咗油嘅。個原因就係你直接咁貼身吹到落你個皮膚嗰度咧，你會覺得涼咗好多，涼快咗好多啊！咁所以咧就因此你將個冷氣咧就唔使校到咁大，咁所以咧有咗冷暖燈咧，架車係會慳油咗啊！呢個好有趣。其實個冷氣究竟有幾勁咧，就睇你設計嗰個系統嗰個功率有幾大咯。你如果睇翻地圖咧，你就見到咧幾個製造車嘅地區啦嚇，譬如話歐洲、美國、日本，咁你發覺咧日本所處嗰個緯度係最低嘅嚇。咁譬如話名古屋啊呢啲咁樣嘅造車嘅大城市，你見到佢夏天咧有幾個月咧，佢個平均溫度咧係成30幾度嘅。但係你睇下德國啊、英國啊，最熱嗰啲月份咧，
佢嗰個平均溫度都係講緊係21、22度啊，北美亦都係啦嚇，個最高溫度可能都係20幾度。佢因此佢冇需要做一個咁大嘅冷氣系統啊，咁你咪覺得揸歐洲車好似個冷氣唔夠日本車咁凍咯？咁呢個係可以理解嘅。